嘅 channel。上一集我哋就講到我哋住咗喺阿爾扎扎特古城附近，咁今集第5集呢，我哋就喺呢個酒店起咗身啦。咁食完早餐之後，我哋就會再繼續出發啦。咁呢一間酒店提供嘅早餐都非常之簡單啦，主要都係一啲包點咁樣為主嘅，咁亦都冇乜話一啲肉食嘅部分，所以都係簡單食完就走啦。食完個早餐，我哋就繼續揸車出發去沙漠嘅位置。咁我哋 remind 下啲記憶啦。首先我哋就喺 Rabat 呢個地方落飛機，然後就已經去咗 Casablanca、Marrakech 同埋阿爾扎扎特。咁今日正式進入沙漠，我哋會喺沙漠逗留2晚，而2晚都會住喺唔同嘅大本營。咁所以大家繼續睇落去嘅話，就可以對比到唔同嘅大本營有啲咩分別啦。由酒店出發，行咗大概個半鐘，咁我哋就嚟到咗廷吉爾附近。咁喺高雅特拉斯山脈同埋小雅特拉斯山脈之間形成嘅一片乾燥平原，咁就由幾條嚟自高山而出嘅河流喺平原上面形成嘅綠洲城鎮。咁所以廷吉爾就係其中之一啦。由於廷吉爾係阿特拉斯山脈附近嘅綠洲，咁所以佢亦都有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就係托德拉峽谷。呢一個峽谷係由達德斯河等等嘅河流侵蝕而成。喺旱季嘅時候，峽谷底部大部分時間都冇河流，最多就好似畫面咁，只有一小股水流嘅啫。但係去到雨季，峽谷下面嘅水位就會大幅上漲，所以大家經過嘅時候都要小心啦。由於就快進入沙漠嘅位置，咁都想買翻條頭巾去擋下風沙。咁老闆亦都好好人咁幫我哋拍咗呢一條教學嘅影片。咁唔知大家睇完之後識唔識得點樣綁呢？Thank you。喺峽谷停留期間，亦都見到牧羊人帶住一大班羊喺度休息停留。點解無啦啦喺度撞嘅？峽谷大概嘅景色就係咁，大家休息一陣之後就可以繼續揸車啦。睇完峽谷之後 ，K 先生都覺得想休息一陣，咁於是乎又換咗我去幫手揸車。咁沿路其實都因為係沙漠範圍，都冇乜嘢好睇嘅啫。揸咗一輪之後，終於去到咗大本營要集合嘅地點。咁其實都冇一個固定位置，我哋都要問下周圍嘅人先知。咁去到之後，佢哋通常都會再帶大家揸車去第2個地方，咁就真係去擺低架車，執好行李之後，先至正式進入去沙漠嘅位置。咁大家跟住佢行就嚟到咗一個正式嘅停車位置。咁因為車係唔可以入去沙漠範圍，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記得將自己嘅貴重物品或者一啲需要嘅用品帶齊啦。然後就會換成佢哋嘅吉普車進入去沙漠營地。通常每一個營地都有得揀坐駱駝入去啊，定還是係坐車入去嘅。咁我哋當然係想試下坐駱駝啦。咁首先就會大家輪流騎上去駱駝嗰度，咁亦都有個領頭人會拉住佢嘅駱駝，咁帶住大家去穿越沙漠嘅位置。由於駱駝行得比較慢啦，咁所以坐起上嚟，其實如果對比騎馬嘅話，我自己一開始係覺得坐駱駝會舒服啲，甚至覺得坐多次都冇所謂嘅。當然因為成個穿越沙漠嘅旅程都幾長，咁所以坐耐咗之後，我都係有少少反悔，其實覺得都唔係真係咁舒服嘅啫。但係一開始嘅話，對於呢個體驗嚟講，都係幾新奇有趣嘅。坐咗一陣駱駝，咁個領頭人就叫我哋落駱駝，就去行呢一個嘅山丘，行到去上面嗰度去睇下沙漠嘅風景。但係其實行起上嚟都幾辛苦，因為沙漠始終啲泥沙會跣啦，行得唔係好穩陣，再加埋有風吹。好可惜行到上去上面，因為嗰日嘅天氣唔係特別好，所以就望落去蒙查查咁，唔係好清啦。
由一開始騎上隻駱駝，去到中間停留咗喺沙丘嘅位置影相，再到最後正式嚟到大本營呢一度，成個旅程就用咗差唔多成2個半鐘。咁所以呢一段旅程一開始你騎駱駝會覺得好舒服、好寫意、好正啦，但係去到最後你都真係會覺得好攰。而呢啲駱駝都好乖巧嘅，基本上都可以最後摸下佢哋啦，好得意咁。咁當然亦都有啲駱駝係比較有脾性，可能會大叫啊，又或者會打下喊路咁啦，其實都好得意嘅。終於行到入嚟呢個大本營嘅位置，咁我哋第一晚住嘅呢個大本營係低密度嘅營地，佢最多只會住到4戶人嘅啫，而佢嘅價錢所以亦都相對會貴少少，但係佢嘅造型同埋佢嘅質素，我覺得係完全物超所值。如果可以揀嘅話，我自己都寧願喺呢度住2晚嘅。首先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呢一杯歡迎茶薄荷茶啦。咁然後呢個位置除咗係 reception， 亦都係我哋今晚用膳嘅地方。咁大家亦都喺呢度稍作停留嘅時候，分享咗成個旅程經歷過啲咩事，都幾得意。坐低登記咗資料之後，咁就帶咗我哋去今晚嘅房間。咁呢一間房間望落都非常之寬敞啦。如果2個人住嘅話，亦都係好舒適。咁有大床啦，有梳妝台，亦都有一啲擺放嘢嘅位置。咁然後亦都有提供暖爐嘅，所以如果冬天嘅話都唔使驚凍。咁然後亦都配備十足啦，床頭嘅位置都有叉電可以俾大家充手機嘅。然後入到嚟廁所嘅位置，亦都非常之寬敞啦，光猛嘅。感覺裝修上面都有花咗一啲心思去配合到大自然嘅環境。喺呢一度再行入去就係沖涼企缸嘅位置。雖然喺沙漠入邊水壓點都會低少少，但係我覺得沖涼起上嚟係非常之舒適。然後隔離呢度當然就有馬桶啦，所以係非常之好嘅。大家執拾好行李之後，就可以嚟返啱啱 reception 嘅位置去食晚餐啦。咁晚餐嘅頭盤當然唔少得呢一道帕帕爾人嘅湯啦。咁尋日我哋喺另一間餐廳都有試飲過噶啦，咁就係辣辣地，亦都有少少米粉嘅料喺入邊嘅，非常之開胃。然之後亦都有一個比較似 starter 嘅，咁呢個焗茄子同埋青椒入邊呢，就佢有一啲嘅米粉，所以其實食起上嚟就有少少似一啲咖喱角嘅嗰種感覺，亦都係非常之清甜同埋好味嘅。嚟到主食嘅部分，點可以少得 Taji 呢？ Taji 就係茄子同埋芝士去煮嘅一道料理，咁食起上嚟都係非常之清甜可口。然後當然亦都有一啲燒雞嘅肉串啦，又或者亦都有一啲炸番薯條，咁就係成個主食嘅部分啦。食到最後亦都有一杯水果杯俾大家作為甜品。每一個大本營嘅流程都係食完嘢之後就會有音樂螢火晚會嘅環節，咁所以喺食嘢嘅時候，職員已經喺隔離呢個位置籌備緊啦。去到中後段，主持人亦都會邀請大家去嘗試拍下鼓或者唱下歌咁樣去參與下活動。呢一個就係沙漠之夜嘅第一晚，咁音樂會完咗之後就可以自由活動啦。第2日瞓醒覺之後就見到呢一個日出嘅景色，不過好唔好彩啦，我哋第2日嘅時候都係天氣麻麻地，比較大風一啲，咁所以呢，去到今日我哋其實都有一啲嘅活動係最後冇辦法做得到嘅，咁但係冇辦法啦，沙漠嘅天氣就係變幻莫測，咁所以行程都要隨住天氣去進行一啲改變啦。營地亦都提供咗早餐，咁早餐呢，就係以半自助形式去俾大家去食嘅，咁大家可以斟一啲果汁啊、茶啊、咖啡，亦都可以拎一啲包啊、糕點等等嘅。然後比較好嘅地方就係佢有一味番茄蛋嘅 Taji，咁作為早餐就非常之好味啦。
呢個營地夜晚可以睇到無垠嘅星空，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營地呢？如果仲想知我哋下一日做咗啲乜，同埋第二日住咗咩營地嘅話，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亦都歡迎你留言讚好，分享俾其他朋友仔睇。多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